阿伯卡吧，我係阿詩，今日好懶啊！煮我奶奶嘅香茅蝦，3個材料啫。首先嗰個油熱咗呢，你就加香茅落去。咁啊，香茅淨係用嗰個尾端白色嗰度，一碗啊，香茅炒到佢香，你聞到你嘅廚房香茅味，就加個蝦落去。咁呢度呢，差唔多1斤嘅蝦啦。海蝦嚟噶，好食啲噶。咁你就開始炒下佢啦，炒到你嘅蝦呢變到紅色，你就知道差唔多熟噶啦。你睇到嘛？係咪好靚呢？好香啊！嗱，你想落鹽嘅話都得嘅，我哋覺得唔使咯，因為嗰個海味。蝦個海味夠噶啦，加埋嗰個香茅，清甜。嗱，搞掂啦，15分鐘一個餐。我奶奶係咪好叻呢？我奶奶嘅香茅蝦簡單好食，3個材料，15分鐘搞掂。